獎禮物，梁朝偉。上一次我哋講過係啊係我音樂劇裏邊最高峰嘅時候，啊我同你跟住講講我哋 JLA 一個其中一個高峰嘅時候，大概係1999年到2000年嗰段時間。你知道嗰陣時香港係咩情況？經濟衰退啊，金融風暴啊，係啦，係啱控上下嗰個年代啦，係啦，我印象中冇錯啦，嘣一跌跌落嚟。你知唔知嗰陣時我就設計間餐廳，啊，後尾投資埋佢。咪先，你設計餐廳，你又投資埋佢？係啊。 OK，等，我哋上一次咪講過，曾經參與咗好多好高大上、高級嘅富豪嘅豪宅。點解我要提呢樣嘢咧？第一，當然我有興趣知道啦，我有八卦啦嚇。跟住退而求其次就係話，既然都有啲咁好嘅梳性做啲咁嘅嘢，你接餐廳設計冇問題。你頭先講做咩話？投資啊？膽大包天，我完全唔睇好喎。OK。仲好笑話俾你聽，你講得好啱啊！嗱，你同我契爺諗法一樣。契爺你知阿 John，阿 John Chan 係我嘅恩師嚇，我契爺佢真係教咗我好多嘢。嗯你知阿 John 個人 profile 好犀利係嘛？我知道，佢爸爸又係香港嘅創辦人嘅之一啦，跟住佢又喺香港開咗8間珠寶店啦，佢又係呢個 Manhattan Bank 嘅投資嘅阿頭啦。咁我就要做呢間餐廳設計，跟住啲股東就話：你不如有 James 一齊玩啦咁樣。咁我打俾阿 John 啦，John 話：搞錯傻你，餐飲千祈唔好掂。咁咪咯，我就好 wonder 點解你會接我過往我都做過唔少個項目，亦都有好多人係好似咁問過我嘅，我完全推晒。唔重組嘛？點解你咁手多咧？如果你話餐廳，哇開親就死啊！邊人開餐廳啊？梗係有贏嘅機會啦，啱唔啱先？咁我計條數啦，唔好講計數，我計數唔夠我契爺叻。咁不過我覺得都 OK 嘅。咁關鍵係咩咧？咁啊將來有機會我同你講緊餐廳營運呢方面咧，我再分享我嘅諗法。OK。不過 anyway 嚇，依件事如果先講投資呢件事咧，就最後我哋呢間餐廳開咗10間，10間添嚇。咁我係去到最高峰嘅時候咧，因為我嘅戰場當時已經係好大部分嘅 project 開始喺國內發揚光大啦。咁所以我哋同 partner 講唔好意思，我真係要關心翻我自己嘅主戰場，所以我就將股份賣咗啦，咁樣賺少錢咯。我打斷你一陣咧，我同大家交代一下先嗱。嗰個年代咧，我就喺北京嘅，但係咧佢間餐廳咧，可唔可以講呢個名㗎？我又唔講得。可以講，可以講。可以講嘛 Stone Grill 啊 ，Stone Grill。我雖然人唔喺香港，但係呢間餐廳咧，我嗰陣時已經知道有間咁嘅嘢，突然間冒咗個名出嚟。你知唔知間餐廳幾犀利啊？係講緊係要成2個星期前訂位，咁犀利。可以講香港好多名人啊，頂級富豪等等都嚟過我哋餐廳食飯。我仲記得有一次我聽佢哋講話，有一個富豪嚟嘅時候，真係1個禮拜前啲保鏢已經嚟睇晒我哋餐廳。佢嚟嗰日都有晒人企喺度啊，老細5分鐘、3分鐘、2分鐘都係咁樣。冇錯，佢哋係咁安排嘅。咁我都帶咗好多朋友啊，好多呢啲成功人士嚟我哋餐廳度食飯。所以我哋餐廳係好出名，仲係攞咗2000年。千禧年嘅 The Best Restaurant in Hong Kong，米芝蓮咁啊，米芝蓮一樣。OK，等於最頂級嘅餐廳。其中一個我成日都同人講嘅最犀利呢個活動，我哋餐廳就係當年梁朝偉攞影帝嘅時候，王家衛喺我哋餐廳度慶功嘅 party。2000年梁朝偉係啦，當時嘅有一張相，謝霆鋒同埋王菲拖住手去參加呢個 party 嘅時候，我哋好好彩，餐廳嘅 logo 就喺後邊，全部記者影嘅相，咁咪餐廳又出咗名。你真係運氣好咧！當然啲嘢食非常之好，真係好正啲嘢食，我覺得都算係一個成功嘅投資咯。唔怪得知你原來你開個餐廳，唔怪得知你對飲食又咁鬼有研究啦。不過咧，我又講講係，其實我都醉翁之意不在酒，我不在於個餐廳賺錢。你在於乜嘢？第一，我嘅主業係 design，我唔係做餐廳。係咯。所以我做呢個餐廳只係我覺得我想參與佢哋嘅投資。所以某程度上我咪覺得有啲唔係好啱咯，即係你唔得專心做嘢係咪啊？我唔得啊，不過你可能你嘅思維特別發達。唔好咁樣亂咁去話我唔專心做嘢先㗎，我有目的㗎。你真係太大膽，我係好大膽，鋼線上行。我哋呢啲咧就，所以死咕咕。